Hello 各位好啊，我是卡洛斯，佢系林 Sir。咁咧，今日咧，我哋想同大家讲开箱啊，因为咧，我同阿林 Sir 咧就参加咗卓斯工作室都有成年嘅时间。咁我哋参加过啲咩活动啊？大部分咧分享会嚟嘅，咁啊做一啲有听一啲嘅智慧家居嘅分享会啊，或者编程嘅分享会。咁啊，俾咗好多機會我哋老師同老師之間合作啦。咁我哋呢啲老餅嘅亦都貢獻一下啦，一啲新進嘅老師亦都參與一下啦，讓佢哋又發揮一下佢哋嘅創意咁。咁同埋咧，大會咧亦都俾咗好多圖俾我哋玩。之前我都玩咗幾套，不過今次我最有興趣咧就係我面前呢套智慧屋。嗱，咁咧其實咧佢就係應該係一套台灣所生產嘅一個叫創客自造者工作坊嘅一個系列。點解我哋有興趣開呢個箱咧？因為咁啱夾啱我哋中三個課程就係做一個智能家居。係啊，我哋正正咧下學期咧中三咧就會做一個智能家居。咁同學咧要自己做喎。既然有依一套咧，咁我哋砌好佢，等同學亦都可以測下。OK， 咁我哋開始開箱啦。我哋睇套智慧屋嘅教材套咧，同以往嗰啲一樣啊，總共有十個單元，循序漸進，讓使用者經歷一啲唔同嘅智能嘅應用。打開包裝喺紙盒外邊咧。有一本印刷精美的书本，还另外有一块用激光切割好的木板。纸盒内面的就当然是用来实现智能家居的 MCU、电子零件和传感器等等。同时打开书本的单元二，打造温馨的家，组装智慧屋，就可以检查一下套装所给你的零件齐不齐全。由于组装用的木部件都没有编号的，所以建议一早拆晒出来，更加可以加快装嵌的速度。首先呢，要在块主墙上面装好一个伺服马达，伺服马达只需要用一粒 M2 的螺丝和丝帽固定就可以。主要的作用呢，就是用来开到大门的。除了一幅主墙之外，还要安装两幅比较短的副墙，而其中一块有大门的副墙要先安装按钮，将三幅墙用转角接合零件接合起来，然后将三幅墙用地基接合零件接落去地基度。喺呢度咧要留意一下，唔知点解咧真实情况咧地基零件咧系比图片少咗三粒嘅，咁都唔理啦，照砌落去砌得实嘅。最重要咧要将大门按钮嘅线喺呢个窿度捐翻出去，之后就系安装大门啦。大门最重要咩啊？最紧要系识得喐啊。跟住就到窗门啦，窗门嘅道理都系一样，一定要识得喐。剛才你呢兩塊啊，唔夠高啊，所以拍曬頂住咗。而家開到啦，順啦，係嘛？嗱，依個窗口呢個門都鬆嘅。OK， 咁下一步咧？下一步咧就係間屋裝翻個招牌 flag maker， 跟住咧依度有幾個位嘅，一個就係燈珠位，一個咧就係蜂鳴器位，都要安裝啲部件嘅。而仲有多餘嘅部件咧，可以砌一張機仔出嚟，但係就唔知同智能有乜關係啦。结构性的部件就装好晒啦，跟住就系装电子零件啦，好似呢把抽气扇咁，应该咧就系用嚟模拟一架冷气机啦。好痛苦表情，要拆头，唉、哎、真系螺丝唔啱位，吓螺丝唔啱位，扭晒呢啲先装咁长啊。林 Sir 所讲嘅螺丝唔啱位咧，就系啲螺丝太短啦，出尽力啊都系夹硬装到一粒啫，所以最后都系落热熔胶先至搞得掂。好啦，跟住我哋一齐嚟认识一下其他嘅电子零件同埋传感器啊。有聲音感測器一米啦，跟住 HT11 即係咩啊？濕度同温度，蜂鳴器出聲噶啦，燈珠呢個係燈珠 RGB 燈珠，磁網開關就咁樣嘅，呢個磁網開關，磁網開關即係話有攝石黐埋佢咧，佢就會開關嘅。而最後剩翻呢兩粒咧，就係激光發射同埋接收器嚟嘅。呢度就裝咗個叫做個咪啦，個咪就可能講嘢啦。呢度蜂鸣器又出声嘅，好啦，灯珠又系用两粒螺丝镶好，呢、这个就系磁网开关，接近个磁网开关，佢就会 detect 到啦。之后要考下大家手工嘅，就系、是、要将一条铁线咧，一边勾住伺服马达，一边勾住道门，而能够令到佢开关。都识噶，屈低少少夹住，系屈靠条线嘅啫。呢晒装呢个位，所以就咁样 check 有冇人过咯。好啦，嚟到呢度咧，大致上组装智慧屋嘅部分咧就已经完成啦。好嗱，我哋千辛万苦咧就砌完呢间家具，点解会咁辛苦呢？因为佢
啲零件太細，啲屋太細啊！除咗個屋細之外咧，佢仲有咧嗰啲窿位、螺絲位咧，有時唔對啊，啲螺絲唔夠長。卒之我哋係用熱熔膠焊好嘅，咁所以喺砌嘅過程咧會遇到啲困難。但係而家我哋砌好咗咧，我哋線都未薄㗎，全部未薄線嘅，編程都未做㗎啦。咁所以我哋今日咧砌好呢個智慧屋嘅外殼咧，都只係拋磚引玉嘅啫，希望大家咧可以幫手咧繼續完成佢。好啦，今日我哋分享咁多啦，我係卡洛斯，佢係林俊峰。喜歡我哋影片，請你訂閱、加贊同埋分享開啊！拜拜。